咁呢幾日咧都係落雨，咁所以咧我就喺室內咧嚟做一個片。咁今朝咧就收到喺一個 post，咁就係我諗係喺香港嘅一份雜誌嘅，咁即係我嘅人咧係轉載咗俾我。咁喺呢一度嚟講咧，咁去呢一份雜誌咧，我就今次都係第一次睇，係香港嘅中文雜誌啦，我諗係嚇。咁係訪問一個已經移民嚟咗加拿大，喺香港嘅時候咧，佢係做藝人嘅，喺大電視台咧係做藝人嘅。當然啦，咁喺香港嘅時候，佢有一啲嘅知名度，咁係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佢繼續咧喺呢一度嘅中文廣播中文電台嗰度，亦都做咗唔短嘅時間。咁而家佢亦都有一個佢自己嘅 YouTube 嘅頻道，咁所以知名度係好高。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有呢個嘅好處。咁如果你有個知名度咧，咁你 YouTube bling bling 就幾萬人、10幾20萬人或者成百萬人。咁但係我呢啲咧就捱來捱去咧，都係1000人多啲咁真係好鬼死濕碎啊！咁但係唔係話即係人多 subscriber 咧咁嗰啲嘢就一定咧係要信，或者喺香港啦係嘅知名度高嘅人咧，咁講嘅嘢咧就係即係一定係正確嘅咁所以咧，咁今日咧我就睇咗嗰一段嘅 interview 之後咧，咁我就拗晒頭，因為有一啲嘢咧，我係好贊成佢講嘅有一啲嘢咧，我就十分嘅唔贊成佢講嘅。咁所以咧，我喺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咧就傾下，即係有啲乜嘢嘢我係贊成，有啲乜嘢嘢咧我係唔贊成。嗱，呢一個係每一個人嘅睇法，唔係話我係想係彈佢一啲乜嘢嘢，呢個絕對唔係即係呢一個係一個意見嘅一個嘅交流咁我喺呢度都住咗有唔少嘅時間，咁不過我就唔係喺溫哥華住，咁呢位知名人士咧係喺溫哥華住咗10幾年，尤其是 Vancouver 啦即係華人啦嘅比例係好多，咁香港人真係好多好多，咁所以好多香港人如果係諗住係移民又好讀書又好咧嚟加拿大咧，都係諗 Vancouver 或者周圍啦，同埋 Toronto 或者係周圍嗰啲嘅城市，咁嗰個嘅圈子咧就即係咁大嘅咁所以咧就我嘅睇法好可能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咁首先咧我就講下佢呢一個 interview 喺呢一本嘅雜誌，我贊成佢所講嘅講法係有啲咩先？有啲咩贊成咧？咁佢話近年越嚟越多年青人喺溫哥華創業，越嚟越年青化，咁啲樓咧就好貴。咁香港流行嗰啲嘅建築方式咧，而家慢慢咧都嚟到加拿大。呢個我絕對係贊成係真嘅。近年咧有一啲嘅房單位就面積係越嚟越細，管理費咧又好貴咁。呢個咧所有 condo 嘅管理費咧都唔平㗎Vancouver 係咁 ，Toronto 係咁，就算我呢一度咧Halifax 都係咁㗎要喺市中心咧要越嚟咧越向外圍發展咁呢個係真嘅沿住鐵路即係總之有公共運輸嘅地方越嚟越貴，同香港一樣。全球啲樓價最貴嘅城市，第一就係香港，第二咧貴嘅咧就係溫哥華。呢樣咧係真嘅。而家 Vancouver 係真係好貴嘅，貴到香港咁款嘅。
實在度度都係好多地方都貴咗好多。咁啊跟住繼續講咧，有呢個加拿大咧係友善嘅國家，咁個個人咧都係移民，咁唔係個個嘅，咁啊有啲嘅原住民咧咁樣樣咧，咁我會係遲啲咧聽日到我會做一個係關於原住民嘅片，咁因為咧係 Truth and Reconciliation， 咁我會做一做嚇。咁嚟咗幾代，咁祖先都係移民，咁好即係好友善好舒服。咁呢樣嘢咧係我係好同意嘅嚇。咁係普遍嚟講咧，係加拿大算係友善嘅嚇，比好多嘅地方嚇。好多生意人咧，政治立場係好穩定，唔想得罪任何人。呢個亦都係真嘅。尤其是係做生意嗰啲咁啊，梗係唔想得罪人啦。咁你得罪人咁，即係仲使做生意係咪？另外有一啲嘢咧，我亦都係好同意佢所講嘅嚇。當地嘅中文電視台即係講係 Vancouver 啦我計埋 Toronto 㗎啦 Vancouver、Toronto 大多咧都係轉播咗香港嘅傳統大台。係咁雖然我就冇話 subscribe 呢一度嘅中文電視台，但係據我所知咧，嗰啲新聞嗰啲咧都係喺香港咧係copy and paste 咁樣咧嚟買個專利咁喺呢度轉播，嗰啲嘅劇集全部都係香港嘅劇集或者係喺呢度播嘅嚇。年紀大嘅人看了那個電視台幾廿年之後咧，形成咗一種被潛移默化嘅想法，加上朋輩嘅影響咧，久而久之，大家只相信某一邊嘅想法。呢個咧係好真嘅嚇，因為我識得唔少嘅親戚朋友，如果係喺 Toronto Vancouver 住得有咁上下，但係佢哋咧 subscribe 咗呢啲中文電視台，又有中文嘅收音機咧，就永遠就好少話係睇呢度本地嘅節目嘅，係好少睇嘅。所以咧係一言堂就係好多啊。他又認為他們只看電視，就好少上網睇新聞。有啱有唔啱啦。就算上網咧，都係上中文網嚇。他們甚至一看到英文嘅消息咧，就唔睇啦，就不看，就抗拒，覺得英文新聞是牛鬼蛇神，變得不講道理。就算上網，在近10年吸引力嘅法則嘅底下咧，某些人咧只係看到某一類嘅新聞而已。呢個咧係都好啱嘅嚇。有唔少係嚟得耐咗嘅人咧，係淨係睇中文網中文嘅電台電視台。所以咧，佢哋嘅資訊咧係幾一面倒嘅嚇。英文咧，佢哋好多時咧唔係話鬧佢牛鬼蛇神，總之咧，佢個就唔想話聽英文因為有好多係咁啦，唔係個個所以咧係資訊嗰方面咧係雖然。呢度嘅資訊咧係好發達，但係咧都係一面倒。呢個咧係真嘅嚇。今日所發生嘅事咧，都是一種近乎信仰嘅偏執全部咧係唔能夠接觸嘅敏感話題。佢哋咧如果睇見咧就如果係睇第二啲咧。我睇嘅咧都係 fake news 佢哋但係我咧就認為佢哋睇嘅先就係 fake news。呢啲冇得爭拗嘅。好多嘅程度上面咧，呢一種嘅睇法咧，佢嘅睇法咧係啱嘅，因為呢一個始終都係先入為主如果你係
即係始終咧，大家都係可以話係信自己有啊！你同我同聲同氣，你咁樣報導新聞同我傾偈咧，係同聲同氣嘅話咧，我信你嘅程度咧係高一啲嘅。即係大家都係講緊呢個語言啊咁。即係點解好多時咧就話鄉里咁有好多人咧都話黃皮樹鷯哥唔熟唔食，咁專係食鄉里咁。咁呢個咧係有某一個程度咧係好貼地，係呢一個係心理上面咧係你都可以同我一齊講下廣東話嚇，新聞係廣東話，咁我唔使話點樣喺個腦上面翻譯咧，咁呢個咧係真嘅。咁所以如果係英文嘅，咁如果我真係諗下，哇！我又要諗下，我又要翻譯，咁可能一來可能係呢個人嘅懶性啦嚇，咁所以咧呢樣嘢咧係真嘅嚇。咁有好多嘢咧就大家就如果係唔同意見咧，大家唔敢出嚟講，因為費事傷感情。咁呢樣嘢咧，亦都係我喺呢度咧係見到好多啊！呢位女士喺度住咗18年，咁我諗尤其是佢喺Vancouver 一個咁多香港人或者係中國人住嘅城市，同埋佢喺中國人嘅圈子裏邊係工作咗咁耐啦，咁呢一個即係佢睇喺呢一方面咧係好啱嘅，都睇得好準嘅嚇。好啦，咁有啲乜嘢嘢咧，我就唔係咁贊成咧咁。嗱，佢係因為佢係結婚咁樣嚟啦，咁所以咧呢一個亦都係係一個可以話係佢人生嘅一個好大步，因為唔係話佢以前未嚟過加拿大，但係咧。係忽然間喺香港佢有佢嘅演藝事業做得咁精彩要放低咁多嘢佢嘅成就喺香港十幾年前放低咗佢嘅喺香港嘅成就，咁走到嚟加拿大咧呢一個咧佢係要放低好多咁我係真係都係佩服嘅嚇。好啦。有啲乜嘢咧，我係唔同意嘅咧。咁有幾樣嘢咧，係喺呢度，佢所講佢喺嚟到溫哥華嘅感受啊。溫哥華在北美洲咧係算係較多華人嘅地方，當地有華人嘅電台、電視台，同埋有好多華人嘅商場、超市，生活不缺，呢個係真嘅嚇。但係那邊沒有娛樂圈，始終只是少數民族，就算賣廣告都是華人圈子，人口很少。咁呢一度咧我就唔係咁同意啦嚇。咁雖然佢喺Vancouver，尤其是佢係喺Vancouver，呢個係真。Vancouver 有電台、電視台，有華人超市嚇。咁呢一樣咧，你同香港係真係個分別啦，就真係冇乜好大。但係佢話冇娛樂圈咧，呢一個就唔係真嘅事，唔係冇娛樂圈，係冇香港式嘅娛樂圈。咁當然咁人口咁係少。如果係講娛樂圈咧，你係入唔到呢一度本地嘅娛樂圈咁解嘅啫。咁又好，即係，但係如果你睇 CBC 咁樣Kim's Convenience 嗰啲 CBC 咁，亦都係有做。不過咧呢個係即係講係呢個韓國人嘅咁同埋呢一度嗰啲 scriptwriter 所寫嘅嘢咧，咁梗係要適應翻呢一度嘅人啦。如果你嘅思維仲係喺翻香港娛樂圈嘅思維嚟做嚟寫咧，咁梗係冇啦嚇。咁但係唔係冇娛樂圈嘅，只係即係你係入唔到呢一度嘅娛樂圈咁解嘅啫。始終係少數民族。如果你喺 Vancouver 住咧華人就唔係少數民族嚟㗎。呢個唔係我講㗎呢個係 Statistics Canada 喺 Vancouver 同埋
嗰幾個即係啲 suburbs 啊Burnaby 咁樣睇埋晒啦，華人就絕對唔係少數民族嚟嘅。廣告咧都係華人圈子，人口很少，實在人口都唔算係少噶啦嚇。咁你係咪即係做廣告淨係要做華人圈子嘅咧嚇？或者你所做嘅工作係咪淨係要係華人圈子咁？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嚟嘅，唔係話呢度嘅現實咧就係咁，即係你選擇嘅現實嚇，同埋正式嘅 statistically 嘅現實咧係呢個係唔同啦嚇。下晝3點多就天黑，天氣又冷嚇，咁即使當地有唔少華人咧，咁晚黑就唔會喺街度行走，咁啲店鋪咧大約7點就閂門，好安靜嘅，就冇夜生活，唯有早睡早起咁。咁我諗呢一個咧都唔係啩嚇，因為我呢度咧就可能啦嚇，都即係唔係啦。咁但係譬如你話喺 Toronto 咧，咁即係好多係24小時營業嘅。咁就算唔好話 Toronto 啦，我 Halifax 呢度嗰啲有一啲嘅grocery store 買餸嗰啲咧，喺疫症之前咧，我係行落街呢個行唔係好遠可以買餸嗰度咧，係24小時嘅，係禮拜6晚同埋到禮拜日嘅晏晝咧，佢就閂幾個鐘頭，咁咪即係大執貨、大清潔咁。咁呢個疫症之前，我呢個咁細嘅城市咧，都有24個鐘頭營業嘅鋪頭。如果要真係夜生活咁Toronto、Vancouver 大把。咁係咪夜生活係咪個個都要去蒲咧？咁喂 Vancouver 大把嘢蒲，Toronto 又大把downtown有得蒲。咁但係咪個個人都係咁想蒲嘅咧？咁未必㗎嚇。呢一度咧係個最唔同意嘅地方嚇。佢話嗰個訪問佢嗰個，究竟什麼人才適合移民？咁佢就咁講，佢話他這樣的説嚇，我覺得沒有一個人是適合移民的，始終去了一個唔屬於你嘅地方，沒有你熟悉嘅生活習慣，大多移民的人説到底都係想得到一個保障，一個安全感，多一個身份可以選擇。呢一個嘅説法呢，我就絕對嘅唔贊成。佢話沒有一個人係適合移民嘅。我都覺得唔係喎，好多人係好適合移民嘅喎。咁因為如果你喺自己長大嘅地方，覺得你長大嘅地方係唔係咁適合你，或者係冇乜希望，或者嘅生活環境係好差，如果你又有可以生活到嘅嘅資格，有謀生又好，有乜嘢都好，你係想喺第二度發展你嘅所長，你係好適合移民㗎喎，唔係話沒有一個人㗎喎。去到一個唔屬於你嘅地方，呢一個冇話屬唔屬於你嘅地方㗎喎，你去到你喺嗰度揾到生活，建立到家庭，喺嗰度係生活得舒舒服服，而且或者你可以喺嗰度係可以發展你嘅所長，咁嗰度就係屬於你嘅，唔係話嗰笪地方係 own 你啊，亦都唔係話你 own 嗰笪地方，係你喺嗰度搬到每邊一個城市都好啦，你可唔可以好安息嘅喺嗰度生活喺嗰度可以安居樂業，咁嗰一度咧就係屬於你嘅地方，唔係話你可以 own 嗰笪地方啊。咁呢一個嘅諗法咧係冇得諗嘅。香港唔係你嘅，你亦都唔係香港嘅。
所以呢個唔可以話係屬唔屬於你嘅地方。去到一個唔熟悉嘅生活習慣，生活習慣可以改嘅啫喎，唔係話一成不變嘅喎嚇。大多數嘅移民咧，説到底都是想得到一個保障、一個安全感。唔係喎，有啲移民唔係話一個保障、一個安全感嘅喎。如果真係為咗安全感去移民咧，你就唔好移啊，因為頭嗰幾年係冇乜保障、冇乜安全感喎。對大多數嘅移民，頭嗰幾年都係要由頭嚟過嘅，大多數啦嚇。咁呢一個唔係話講保障嘅喎。哇！如果你淨係為咗入籍，為咗入外國嘅 passport 入咗籍攞咗人哋嘅 passport 就趯翻香港，趯翻祖家啦咁。呢一個嘅心態咧，唔怪得個個都喺度咁呻得咁緊要啦。呢一篇文嗰個嘅作者就話：移民不一定係開花結果，不一定等於大團圓結局試問誰人想離開自己的地方最終呢個係呢位女士講，最終都是一個選擇嘅問題，什麼事情都有代價。佢都算係講得啱，係有代價㗎咁但係咧，係咪移民係一定要開花結果、大團圓結局？乜嘢叫做大團圓結局咧？咁呢個亦都唔係話即係一個人一路喺度生活都係一路有變化嘅，唔係話即係劇中 the end 咁，大家係攬住唱一首歌咁大團圓結局嘅。呢個試問誰人想離開自己嘅地方，亦都係講返自己嘅地方。訪問之中他多次讚嘆加拿大有不少嘅湖光山色，忽然間佢就拋下一句佢咁講嘅：香港人始終係香港人，嗰啲湖光山色唔關我們事嘅，沒有比較還可以，但你叫我回來的話，我真的情願回來。始終我很喜歡香港，我每次返到香港，就像一條魚回到水中，如魚得水，好輕鬆，好寫意咁。而家啲人咧香港人好多回流咁樣佢亦都有暗示咗佢有會返嚟香港嘅打算咁。每一個人嘅選擇係每一個人嘅選擇。如果你話嗰啲湖光山色唔關我事如果你叫我返嚟咧，我係寧願返嚟。咁如果佢係返而家要搬返嚟香港住咁，呢個係佢嘅選擇。但係你喺呢度如果係住咗10幾夜年，話呢度嘅湖光山色唔關你事，咁呢個咧就即係話你住咗10幾年咧，你 physically 人咧就喺呢度住，但係咧你嘅心態咧係冇移民過，咁呢一個係好大嘅問題。因為如果你嘅心態仲係咁樣咧，咁難怪你係會生。咁唔係淨係佢，難怪好多人喺度住咗1年2年或者幾十年，喺度一路住咧就一路生，都係要返去，咁樣咧，呢一世人咧係真係好活得好苦嘅。如果係咁嘅生態，或者加拿大嘅生活節奏不及香港，呢個係寫文呢個人。可能即係佢喺香港住，人哋始終係冇我咁叻嘅，加拿大始終係不及香港咁做嘢好慢咁樣。咁呢一個你冇得講嘅喎人哋做嘢嘅方法唔同你就話人哋係不及香港咁。咁我前幾排咧亦都講過香港人咧就想發達咁有好多人係唔中意我咁，就問我發達係講乜咁。
咁呢一個亦都係喺呢一篇文係做咗一個好好嘅例子啊！如果香港人想到當地賺大錢或創一番事業，就有困難了。個個咧都話好似香港咁，係咪你喺香港就可以好容易賺大錢咧嚇？喺香港就一定可以發達創業咧，度度都有人可以賺大錢，可以創業㗎嚇。咁但係如果呢個係你嘅目標咧，咁你去到度度都係有困難㗎喎，唔係淨係香港，即係錢唔會就咁跌落嚟㗎嚇。相信要改變自我嘅期望接受自己唔可能有好大嘅成就，只能做些簡單工作。咁你要睇下乜嘢叫簡單工作喎？有啲人即係教書，好似我咁教咗好多年咁，我都係十分嘅滿意我嘅工作㗎嚇。當地始終不是你的地方，佢咁講嚇。喂，呢個係唔係你的地方？係咪我嘅地方咧？呢個係你喺呢度，你接唔接受你自己嘅問題，唔係話人哋接唔接受你，或者呢個香港係咪你嘅地方咧？咁都好似唔係喎，而家卻是文化多元。咁我覺得文化多元係好事喎。你而家話呢個唔係你嘅地方，係文化多元嘅地方咧，就唔好。但係即係你認為文化多元唔好，香港人只屬少數，言語口音不是最純正，唔容易融入。咁呢個係咪事實咧？咁喺 Vancouver 係咪事實？我唔知，我唔係喺 Vancouver 住過。咁但係融唔融入得到，係你自己肯唔肯融入嘅問題，同埋自己肯唔肯學自己嘅心態問題嘅啫喎。咁我可能錯，咁你可能係喺 Vancouver 係始終係融入唔到，係，但係口音呢啲咁我喺呢度都住咗幾廿年，咁我都有返我自己嘅口音，但係即係冇人話因為我嘅口音咧就話喂你而家融入唔到啦咁，我就話即係我喺呢度咧，即係就算我就算香港人唔係多嘅地方咧，我都唔係咁贊同呢一個嘅諗法。咁好難講，咁呢一個嘅諗法始終咧都係話我嘅文化係好過你嘅文化，咁樣嚟睇嘢嘅方式。咁難怪係想翻去香港嘅可能大家都好唔同，有啲人唔會贊成我嘅睇法，咁因為咧我梗係冇呢位女士嘅知名度咁高，咁但係咁嘅睇法，大家認唔認同咧？咁我會將呢條 link 咧係擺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你哋自己慢慢睇啦。